嗨，大家好啊！咁啊，今日咧就系、回应翻 Q&A 大家对我嘅问题啦。咁啊，虽然咧我睇过下问题咧，其实就唔系话太多嘅。咁啊，唔紧要啦，你有几多我都系答几多啦。OK， 好，咁啊，第一位咧，咁啊，我哋抽下小智先啦。OK， 咁啊，你嘅 question 1、2咧，咁其实我之前已经答过啦，咁我就唔详细喺度讲啦。咁啊，講第三條啦。你屋企人啊、親戚朋友同埋同學，知唔知你想拍片同埋想成為一個 YouTuber 嘅事啊？我屋企人啦，咁啊，我屋企人同朋友都好清楚嘅。咁啊，我都講好多次嘅啦，其實同佢哋。咁啊，親戚有陣時都有啲係會見得到啦。咁啱喺 YouTube 見到佢啊，你嚟㗎嗰啲咧，咁有陣時會咁啦。OK。Question 4就是他们朝早的反应是什么、啊、我妈朝早呢就怎么说呢支持咯，即是他不是说太过大反应的，因为 我由小小开始在他旁边都是 很跳跳扎、啊、很有表演欲这样的，所以我妈就觉得、没什么，你做回你自己而已，其实是咯、啊、我老豆就没什么，他都是佢话几好啊，拍咯吓，冇所谓嘅吓，对你未来都好嘅，系咯。咁我啲朋友知道咗就，即系点讲咧？特别系好熟我嗰班啦，咁啊通常知道咗就系、你拍 YouTube 啊？我话系啊系啊。佢话咁你片有几多人睇啊？我话几百咯，或者千零咯。佢话咁少，咁少。即是冇人睇啦，咁少係嘛？咁我都唔知點答佢哋啊！一開波係真係少噶嘛，係嘛？冇理由一開波啊多，你估我係嗰啲咩？我唔知啊。即係雖然咧就係、是、一開波係少人睇嘅，咁都我繼續努力落去嘅，係咪先？係咁啊！呢位觀眾啊，莫俊君應該係君啊，係嘛？你屋企喺邊度啊？我是住葵青區的，是啦，是不是嫌答得不够多？我住葵青區，有阵时啲观众都会见到我，你交流一下，你会知道我住边度。我不是很想咁讲出嚟，好似好怪鸡啊，明唔明啊？系呢位观众啊，轩轩啊，轩轩，轩轩，定系就咁啊，轩。人生有咩大計，或者將來想做啲乜嘢？咁咧，其實如果大家有留意開我直播咧，咁我成日都講嘅，其實就我拍 YouTube 咧，其實係第一步嚟嘅。咁仲有好多嘢想做嘅，例如我嘅夢想係做一個 game designer 啦。咁就個中間嗰啲步驟咧，其實都幾繁複下嘅。咁啊，我只能夠同你講，我拍 YouTube 係第一步嚟啦，即係可以邁進呢個目標啦。OK， 係啦，係呢位觀眾啊 ，Ashley 啊，咁啊，會唔會嚟澳門呢？我係前年嚟過一次澳門嘅，不過就好似係新年嚟嘅，咁就啲酒店太貴啦，過唔到夜。咁啊，即晚翻香港嘅，咁啊，其實我都未，即係可能有啲地方我未行過啦，咁啊，可能會再嚟嘅，係咯。你係咪做導遊先 ？OK 嘅喎。好，呢位觀眾 CHACH556 OK， 咁我前面嗰個唔知讀啊，我上個 Google Translate 係唔知 Chacha 定唔知咩啦，search 唔到啊。OK。你最喜欢哪个牌子的肌肉车？是 Ford Mustang 啊，定是第一代的 Camaro 啊，定是 Dodge Challenger 呢？非肌肉车之中，你又最喜欢哪个牌子或者款呢 ？OK， 咁啊，肌肉车啦，我系最喜欢 Ford Mustang 啦，特别是67年呢部啦。系啦，即系我唔知点样同你解释啦，即系我见到佢，我觉得佢好靓啦，系啦。咁啊，仲有佢个改装厂叫 Shelby 嘅，咁 Shelby 嘅 GT 350啊，同埋500啊，我都非常之中意嘅，系啦。
咁啊，第一代 Camaro 啦，或者 Dodge Challenger 咧，其實我都好中意嘅。不過你講最中意梗係 Ford Mustang 啦。OK， 非肌肉車之中你最中意邊個牌子啊？同埋款？嗱，我都好難答到你嘅，真係，因為我有好多除咗肌肉車之外嘅嗰啲叫做喜歡嘅車。但你講最中意咧，我可能係蓮花嘅 Elisa， 因為佢係我唔知點講，一架好 sporty 啦，同埋好輕身啦，又靚仔嘅車啊，咁啊非常之吸引我啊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OK， 下一位觀眾就係Decent Name，OK， 系 Lam 有个两个 M 音，OK， 要问师傅啊，点睇啊？宠物小精灵官方改名做精灵宝可梦 ，OK， 咁咧呢段期间咧都非常之多人问我呢个问题嘅，咁我答多次啦。我觉得宠物小精灵已经这个名字已经是我们这一代人的那个回忆啊。无论怎样改呢，我们都是会叫回宠物小精灵的。即是现在不是说跟官方去对抗啊对行什么什么，只是我们是会 keep 住叫回这个名字。即使我以后出 Pokemon 的片，我都是会叫回做宠物小精灵，而不会改做精灵宝可梦。即係就算這個唔係話人哋會唔會揾我條片嘅問題，而係我覺得個名係咁，我就會叫翻做咁樣。OK， 就係咁啦。OK， 你問我滿唔滿意咧？我自私啲，梗係唔滿意噶啦。你點解唔叫寵物小精靈啫？點解要叫精靈寶可夢啫？係咪先 ？OK， 下一位就係豆腐仔工作室啊，係真係。你整豆腐嘅，真系阿師傅有冇女朋友啊？嗱，我諗我今年嘅答案咧，同上年嘅答案都係一樣的。啊，有冇女朋友？女朋友咧就左手算唔算？啊，有啲人係右手嘅，有啲人係兩隻手，兩隻手唔係咁好嘅。下一位觀眾啊，就係蘇浩謙 ，OK， 幾好名啊。到目前为止的人生啊，你满唔满意？坦白讲啊，我个人咧就，你话对于现况嚟讲咧，我就觉得 OK 嘅，即系又冇啲咩，又唔系话欠债，又唔系咩咁，其实都 OK 嘅，过得到生活满意嘅。但系你话，因为我系一个追求梦想嘅人嚟噶嘛。咁對於個進度嚟講咧，我就唔係好滿意啦，因為仲差好遠啦。啊，對於生活嚟講咧，我都好滿意嘅，但係對於追求夢想嗰個步驟嗰個進度嚟講咧，我就好唔滿意啦。唔知道你明唔明我噏乜啦 ？OK， 呢位觀眾係叫做浩嗯，咁你中文名咪叫做吳好？吳好，嗨吳好啊，唔好啊，唔好啊，咁啊。你而家读紧咩？同埋有咩梦想？系啦，咁啊读紧咩咧？就系、是、我系 Ivy 读紧呢个 Game Software Development 嘅。即系你睇我个样系睇唔出啊！你以为我系读啲算啦，我都睇唔出自己读咩，即系都系读啲电脑嘢啦。咁啊，有咩梦想就啱啱讲过啦。其实就系做一个 game designer 啦。即系点解要做 game designer 咧？因为我比較中意設計啦、思考啦，但系我自己打啲曲啊嗰啲嘢咧就好水皮嘅，僅僅合格嘅啫，所以我係唔適合做 programmer。但系做 design 嗰啲，我覺得我可以勝任得到嘅。係呢位觀眾啊 ，Matthew S， 之前讀邊間中學？可能你係新觀眾嚟，你唔知道。我之前其實講過 OK 多次嘅。我是讀葵青區一間叫做石梨天主教中學的物體啊，唔係係中學 ，OK。咁就你會唔會要我對呢間嘢有啲咩評價咧？我覺得
一般般啦，即系我净系知校务处啲人好恶咯，系咯，咁其他地友都冇乜嘢好评价，都系差唔多嘅啫。OK， 呢位观众啊 ，Michael Mac， 你几多岁啊？你估下我几多岁？嗱，我系94年出世嘅，咁就我系。上面有位观众问我几时生日添啦，咁我喺度答埋啦，咁就系、是、我6月5日出世嘅，咁啊你自己计下啦，同埋讲埋啦，我系第一届 DSE 嘅，咁啊系考到成撇屎咁嘅，不过成绩唔好问啦，成撇屎都你都唔想睇到系咩样噶啦，系嘛，即系好核突啦，总之就系、是、，OK 呢位观众 Alex Ho。可唔可以公開最近追緊邊個女優？喂，會唔會係男優啊，大佬？你個括號其實可以查佢啊，唔使啦，係嘛？嗱，即係咧，你要知道咧，呢個 channel 咧都 OK 多18歲以下嘅觀眾睇嘅。咁咧，我咁樣喺度講咧，就係咪唔係咁好咧？不過其實，即係我諗你哋咧都應該。認識都唔會比我少得太多嘅，咁可以公開一下嘅，其實係嘛？我唔講名 ，OK。我乜都唔知啊！我乜都唔知啊！我乜都唔知啊！我唔知佢叫咩名啊！我唔知啊！呢位觀眾就係阿 Kizo 孫，啊會唔會玩 Minecraft 啊？同呢個觀眾玩 Minecraft 係嗱咁咧，即係其實我上年嚟講咧，我覺得 Minecraft 呢個 game OK 嘅，但係今年嚟講，其實我覺得我有好多 game 玩，咁其實應該係唔會玩 Minecraft 噶啦，咁啊唔好意思 ，OK。系呢位观众啊，乐坤，哇！你个名字都好型哦。会唔会拍 LL 呢？我系会直播 LL 嘅，但系我系应该唔会拍 LL 嘅，即系我唔会专登拍低啦。OK， 但系我应该要直播嘅，即系可能喺你心目中呢样嘢系一样冇分别嘅，但系对我嚟讲其实超 K 远嘅。咁啊，同埋講一講啦 ，LL 我諗，我唔知點解咧，呢排玩翻好似唔係好啱手感咁，即係大家有睇直播咧，都見我玩到成撇屎咁樣，我唔知想點嘅其實，係咯，即係都會直播一下嘅，但係拍應該專登為 L 而拍就應該唔會噶啦，係呢位觀眾係 Oscar Gaming。Hello， 我是 Oscar， 你不介意的看看我的片，喜欢就给个 like 和订阅啦。你确定要在我这条 Q&A 的片入面留个这样的言？即是我不是介意你宣传的，只不过是你为什么要在 Q&A 这条片度留言呢？不要紧，看看吧 ，OK， 看看吧。是。不断创新，几好啊！一路有出片啊，几好啊！系 ，good， 努力，系努力啊！你比起我初做得好多噶啦，系努力啊，努力，系呢位观众啊 ，Hardy 系咪读 Hardy？ 我第一次见呢个名字。如果 Pokemon Sun 或者 Moon 啊，会唔会玩？会唔会玩？唔好净系玩翻旧嘅 Pokemon 啦、啊。咁咧，其实我点解净系玩多数玩旧嘅 Pokemon 呢？怀旧啊嘛，大家明噶啦。我系玩翻一啲以前我有玩或者冇玩嘅嘢啦。咁而家新出嗰啲咧，對我嚟講係好陌生嘅，有機會會玩嘅，但係
機會不會話太大啦，可能即係咁啱，可能有一樣嘢吸引到我嘅，我可能會玩嘅。係啦，就係我健身嗰啲，好似數碼暴龍咁咧，即係我不如玩數碼暴龍啦，好嘛？OK， 咁啊，今次嘅 Q&A 咧就差唔多啦。咁啊，其實咧今次都唔算話太多觀眾問問題嘅，咁啊，點講咧？比我預想中少啦。OK， 咁啊，其實唔緊要嘅，可能你哋唔係好想了解我啦，咁冇乜所謂嘅。OK， 係啦，咁啊，關於飯局嗰樣嘢咧，我係會搞嘅。我原定係諗住5月中左右，不過咧我知道有一堆觀眾咧，其實今年 DSE 嘅，咁五月中可能未考曬試啦，係啦，可能未考曬試啦，咁可能6月啦，好嘛，或者5月尾啦，係啦，你哋可以講一講睇下5月尾係考曬試未啊，咁樣啦，講一講俾我聽啊。咁到時再決定嗰個詳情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係啦，多謝大家嘅提問。OK， 咁啊，而家係5000多少少嘅訂閱啦，希望可以更快去到10000啦。多謝大家支持啊！咁啊，下次嘅片再見啦。好啦，拜拜。